如果我想賺大錢嘅話，我直接做預製菜就得啦，唔使自己親力親為去採購，去請師傅去做點心啦。你可以話我哋貴，可以話我哋唔好食，但係唔可以話我哋係預製菜。啲人叫我做蚊姐㗎。依家個消費者呢係好精明㗎，係唔係半成品呢？佢哋一食就知道㗎啦。所有個肉自己手工醃製嘅，一定會有肉嘅鮮味喺度㗎。呢個桑葉餃呢，用鮮蝦打成個蝦滑，所以呢，佢嗰個口感呢係比較鮮甜嘅。呢個係我哋個菠菜汁南瓜包。佢係由菠菜汁、南瓜汁做成嘅，龍仔海鮮都係新鮮海鮮做㗎。我哋點心都做得咁好食，啲熱菜點可以做差呢？就好似我哋蒸魚咁樣，蒸嗰陣時仲識喐㗎。依家呢個季節呢，鯽魚呢又肥，特別鮮甜嘅，即係新推出個啫啫菜呢就有10幾款咯。所有食材都係新鮮食材。依家春天呢係食嗌個季節，我哋都係一個季節先出一次㗎咋。呢個叫烏龜兔仔賽跑，同埋一個百香果布丁、榴蓮雙皮奶，小朋友都好中意㗎。早上7點半開始營業，一直到夜晚嘅凌晨咯。我哋下午茶同埋夜茶咧都有打折，唔隔夜㗎，係為咗薄利多銷，讓啲嘢比較新鮮啲。